如果你太高油溫咧，你一放落去咧，第一危險，彈到你成身都係；第二，佢係令到嗰啲肉咧即刻收縮咧，咁嘅話咧，你食落去咧就會鞋口好多啊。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 Alex， 今日同大家分享美食。宮保雞丁大家就應該可能會食得多啦，咁唔知大家有冇食過核桃雞丁呢？核桃雞丁點樣做喺屋企整得非常之好食嘅呢？好啦，而家首先介紹下今日食材。講到核桃雞丁，咁就肯定係有雞肉同埋核桃呢兩樣嘢啦。咁雞肉我哋選購買嘅係咩呢？買雞胸肉嗱，成塊喺街市就有得賣噶啦，新鮮嘅雞胸肉同埋核桃。咁我哋買到翻嚟呢，第一時間加啲水落去。咁我哋買嘅呢啲雞胸肉都係新鮮嘅雞胸肉，所以咧咁我哋就係唔需要話再放鹽噶啦。咁如果你話買到啲冰鮮嘅雞胸肉咧，咁你就會適量咁加翻少少鹽落去，做翻個淡鹽水浸佢。而核桃亦都係一樣，就咁用清水浸。咁兩樣各浸佢10分鐘，咁就 OK 噶啦。之後嚟咧，我哋要對佢進行改刀。咁我哋咧就要將佢改成均勻嘅嗱。咁呢度咁平，呢度高啲噶嘛，咁我哋要喺呢度界一刀，嗱，界咗佢出嚟。咁你而家咪平咯。跟住嗱，仲有最主要，你平時如果我哋食到嘅雞胸肉、鞋或者係銀，最主要咧係咩咧？就係呢一陣膜，嗱，呢一陣膜見唔見啊？咁我哋咧等陣咧就要將佢除咗佢，咁你食起上嚟咧就會軟滑嫩好多啦。咁咧我哋就開始改件。首先，我哋先將佢嗱，好似呢一條咁，我哋要切成對半。我哋每一條都基本上係切到咁嘅闊度，大概呢度係1.5 cm 左右。跟住厚度亦都係大概係去到2個 cm 左右，咁就 OK 啦。咁樣咧，佢煮起上嚟又容易熟，口感亦都可以，咁嘅情況下就得噶啦。而家啲雞肉咧已經係切好晒啦，咁接落嚟咧，我哋要進行調味。首先，我哋加少少料酒，跟住加少少水，跟住少少糖，等佢吸一吸味先，揦一揦佢，見唔見啊？啱先我哋咪放咗好多水落去嘅，嗱，而家通過咁樣一揸佢，等佢充分咁索水，咁你到時炸起上嚟嘅時候，咁佢入邊有水分，咁你咪可以做到外脆內嫩咯。除咗咁之外，我哋仲要再加翻少少嘅鹽落去，用鹽嘅力度再逼一逼佢，再吸一吸嗰啲水分。一放咗鹽之後，好明顯嘅，一摸落去咧，佢係感覺到係有少少膠膠地嘅狀態嘅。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放翻適量嘅生粉，將佢裹一裹漿先。最後加翻少少嘅油落去，封一封佢嘅面，咁我哋嗰個漿就包裹完成噶啦。咁而家咧再撈勻佢少少先，好啦嗱，而家 OK 噶啦。咁我哋咧就靜止佢15到20分鐘。嗱，首先我哋先將油放落去，記住我哋炸核桃係唔需要用高油溫嘅，我哋用常溫嘅油溫去炸佢就 OK 嘅啦。我哋而家先放咗油先，跟住趁佢啲油未熱，跟住我哋全部放晒佢落去，等佢慢慢浸炸。見唔見啊？嗱，我哋可以見到嗰啲核桃慢慢咁飆嗰啲水泡出嚟，嗰啲一個個嘅泡。咁係表示佢而家係喺入邊逼咗佢嘅水氣出嚟之餘，仲喺入邊再喺度翻炸緊。咁嘅時候咧，你食落去嗰個核桃咪脆好多咯。記住，我哋油溫唔可以太大。嗱，見佢滾得犀利啦，大啲啦，咁我哋咧就收慢個火。佢啱先咪好大泡嘅，咁而家佢就收翻細泡啦。咁係表示咩？表示佢已經炸透咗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就將佢忽起佢，閂火。同時亦都令啲油先降一降溫，而家啲油溫咧就降翻到正常嘅3-4成。咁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又開鑊，跟住將我哋啱先準備好嘅雞丁，唔好理佢，先放咗落去先，跟住撩散佢，唔好俾佢黐埋一嚿。好啦，跟住我哋再開鑊，
跟住慢慢進行浸炸嗱，一定要撩散佢。如果你太高油溫咧，你一放落去咧，第一危險，彈到你成身都係；第二，佢係令到嗰啲肉咧即刻收縮咧，咁嘅話咧，你食落去咧就會鞋口好多啊。咁我而家咧就用慢火慢慢對佢進行升溫，咁嘅情況下咧，咁佢嘅肉食起上嚟就唔會話咁鞋口。全程嗱，見唔見啊？不斷咁去撩佢，務求咧就令到佢唔好黐住，同埋驚佢會有可能會黐鑊。好啦，嗱，而家炸到差唔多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先撈一撈起佢先，撈一撈起佢先。跟住我哋調翻大個火，加大個油溫，小心埋呢步。跟住我哋將我哋而家油溫夠啦，跟住我哋將啱先準備好嘅全部放晒佢落去，再複炸多一次，逼一逼佢入邊嘅油出嚟。好啦，咁嘅情況下咧，咁就 OK 噶啦。複炸唔需要太耐，咁我哋就最主要就將佢本身嘅油扯一扯就出嚟嘅啫。跟住我哋就將嗰啲雞肉全部撈翻晒出嚟。好啦，嗱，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推嗰個醬。我哋先放啲油落去，移一個鑊先。跟住我哋開始放醬。醬有咩咧？甜麵醬，我哋放到1個湯匙。跟住黃豆醬，再放1個湯匙落去。OK。再放適量嘅糖，少少嘅雞粉，跟住再放翻少少水落去，跟住我哋將個醬推開佢，記住一定要推到佢有少少掛汁咁嘅程度先至為之得。而家仲未得，我哋要推。慢慢推，用細火推，一定要將個醬推開佢。好啦，嗱，而家差唔多啦。嗱，而家嗰個黏稠度同埋咩都差唔多。跟住將我哋剛才嘅雞胸肉全部放晒佢落去，大火兜一兜佢先。嗱，見唔見啊？啲色係咪全部走晒出嚟啊？即刻嗱，幾靚啊！好啦，嗱。色澤差唔多啦，咁嘅時候放埋我哋啱啱備好嘅合桃，亦都一齊放咗落去，翻炒幾下。見唔見啊？啲汁係咪全部掛晒落去啊？嗱，咁而家啲汁咪掛晒落去咯。呢個餸主要秘訣就係一定要令到我哋調嘅汁全部一定要掛晒喺嗰啲雞肉同埋嗰啲合桃度。嗱 ，OK， 嗱，起鑊。我呢個合桃雞丁已經全部搞掂啦。咁我哋而家我就先試一試味先。我先夾一個雞肉。佢食落去咧，外表係有少少脆口嘅，雖然佢係冇皮，但係食落去有少少脆口。跟住咧裏邊咧仲係好多嘅水分，一咬落去咧佢會爆少少汁出嚟，唔錯。跟住試一嚿合桃先，仲可以咬到佢嗰個索索聲嘅口感啊，我覺得唔錯。如果仲未 like、share、comment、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請盡快，最好夾埋隔離嗰個鈴鈴，我有咩新片，你第一時間可以睇到。廢話唔多講啦，我去食飯啦。